话题，今集同大家开箱嘅就系、是，哎呀，好耐冇同大家开呢一个卡面雷达卡七度 Kami 卡度。咁啊，今次开嘅 Kami Training 卡咧，就已经系第四弹啦。咁其实我都好耐冇同大家开啦。其实咧，因为佢呢一个嘅 Kami 卡咧，我记得我上弹第三弹好似冇同大家开嘅。咁啊，今次咧见到咧，因为第四弹咧，今次啲卡咧出得几靓啊，同埋咧佢多咗一个新嘅系列嘅卡啦。咁所以咧就同大家开一开咁样嘅。咁啊，今次咧呢一个嘅第四弹嘅 Kami 卡咧就细弹嚟嘅，咁啊会系一个十包一盒嘅细 set 啦，咁所以咧就今次咧就会比较开得快少少，因为都比较唔系话特别多卡咁样。咁今次呢款嘅卡咧，咁啊除咗收录翻历代即系上之前嗰几档即几弹啦几出发之外咧，即系可能系一啲嘅 LP 啊，一啲嘅Rare 卡 R 字啊啲 Rare 卡之外咧，今次咧就会好似封面咁样啦，俾大家望望封面咁样，咁咧就会有一个咧较为新少少嘅一个嘅新嘅卡图啦，一个咧又几闪嘅卡嚟嘅，咁啊最后咧开俾大家望望咧出点样出发啦咁样嘅，咁啊一个嘅 Rare 就 R 一个嘅Double R 嘅 Rare 啦咁样，咁啊全81种啦，咁啊会系有7款嘅 Rare 到啦，唔同嘅 Rare 出啦，咁啊如果同之前嗰几弹嘅 Kami 卡都系咁样去做噶啦，都系啲比较多 Rare 啦，多追嘅高 Rare 去出咁样嘅，咁啊今弹亦都会有呢一个嘅历代拉打嘅最终方啦，同上次第三弹嘅做法一样嘅，都系咁样出发啦。好啦，唔讲太多无谓嘢啦，即刻事不宜迟，开盒啦！咁啊，今次咧咁啊呢包呢盒嘢啦，咪盒就十包啦。咁咧个封面咧就系咁样咧，即系其实都沿用翻盒面嘅嗰个封面啦。OK， 咁啊一包咧就系3张卡，咁啊其实都同即系以往细大嗰个嘅张数咯。好啦，咁啊开俾大家望一望先。咁啊，第一包出啲咩咧？嗱，第一包我已经见到咧系呢一个 Legend Rider 嚟嘅。咁啊，哇，咁啊第一张咧已经系今次间国即系嗰个敌方 Rider 嘅嗰张嘅卡啦。嘿，哇，咁啊嗱 ，S R 啦，然之后咧，今次咧嘅一个新 Rare 到 Double R 啊，系啦，咁啊以往咧，咁啊今次咧佢最低 Rare 咧都系 S R 嚟嘅，咁今次咧就会 S R Double R， 跟住同埋一啲嘅 L R 啊，一啲嘅特别 Rare 度咁样啦，咁啊 Double R 咧就会系大家见到啦，系闪到飞起嘅，超闪啊 ，U F O X 喎，咁啊将一啲之前上几弹出过嘅一啲嘅 Kami 卡啦，就以一个 Double R 好闪嘅 Rare 度出，咁啊但系咧其实咧佢都需要 Double R 嘅，但系咧。如果另外後面咧，你會見到咧，佢會係咁樣嘅，佢會係彩虹嘅卡，咁應該係咧，佢我如果我冇估計錯誤個古仔嘅寫法咧，就應該會係之後嘅卡七度咧就會出呢一個彩虹卡七度啦。咁彩虹卡七度嘅卡咧就全部咧都會係呢一種嘅彩虹嘅底色嚟嘅。好，然之後哇 LP 啊，仲要係 Gizzy 嘅 Mud 啦嘅 LP， 哇勁靚喎，應該係第一張嘅 Secret 版本咯，繼續。哇！繼續都係 Legend Rider 喎。好咁啊，呢一個 Daybreak 嘅嗰個系列嘅卡啦。哇！新 Rare NR 咁咧，其實咧今次咧呢一彈裏面咧就會有一個 NR 嘅 Rare 度。好似咧我冇記錯咧 ，NR 咧係得3款卡嘅啫。就係、是、呢、這個即係上一集 TV 版裏面登場嘅嗰一隻蛋啦，咁啊都會收錄在內啦。好 L 啊，呢一個嘅 Game 好繼續。喂 UFO X 喎，仲要係黑暗版嘅 UFO X。好 Double R， 喂龍騎 Revise 嘅龍騎啊，生存形態。好啦，喂蜻蜓 ，OK 呢一個都係 Double R 嚟嘅。LS 今弹嘅新嘅另一个 Rare 就 LS 啦，咁啊呢一个 LS 咧，如果睇翻背脊嘅话咧，就好明显就系呢一个 Legend 嘅最终方，今弹又收录 Legend 最终方。其实上次咧我开 X 嗰弹咧中唔到 Legend 啦，今次咧开呢盒嘢咧就出到啲 Legend 嘅最终方，都 OK 喎。搭嘅鸠噏油啦，今次咧同大家咧就行呢一个嘅新港中心嘅一个嘅动漫嘅一个展览，度都有 Switch 嘅一啲嘅 game 摆喺度俾大家展出去睇。然後，喂，呢度又擺到九龍城寨喎，九龍城寨之圍城嘅一啲嘅嘢啦。好啦，咁啊，好，然之後開到第五包。
包啦，咁啊开开下开到一半啦，咁其实十包都好快开晒嘢。喂 ，S R 喎，今次嘅 S R 咧咁啊就会系彩虹卡嘅白卡版本啊，今次系有出过白卡版本嘅，上弹嘅白卡版本就已经系咩啦？咁应该就佢真系会将成个101张嘅 Cammy 咧，全部嘅卡咧全部升级晒个 VR 度嘅，全部变晒做呢啲彩卡咯。咁你睇下佢之后嘅故事背景系点出发啦？喂 ，Legend Spider 呢一个 Demons 嘅卡。L 好啦 ，OK， 喂，哇 ，Arc One， 所以呢个 Arc Zero 啊，呢个 L 版本 Arc Zero 几型，我只 Arc Zero 都，哇，滑板啊，好靓啊，呢种滑板，我好中意呢种闪啊，呢种闪其实几靓，嘿，喂 ，Command Lighter W Cyclo Joker X Limu 嘅 form 啊，好啦，继续 ，Double L 啊，喂。GR 好金蛋的另一个新 VR GR 啦，咁啊呢一个 GR 今次咧就系呢一个 Daybreak 嘅卡七度 ，Command Lighter 卡七度 Daybreak， 哇好型嗰张 Daybreak，OK， 好继续，佢呢个系哇呢个系 Ghost Brush 嘅嗰个，哇居然一合出两张 LP 喎，咁啊呢一张 LP 就系 Command Lighter Game 嘅 EYLP， 哇一弹出两张 LP 喎，好癫啊！好啦，最后一包啦，咁啊呢包究竟出啲咩咧？咁啊见到最后都系拉达嚟嘅，咁吓系出咩呢张拉达啦？哇 ，X Visado 嘅彩虹版，喂 ，Carmen Lido Grande Gio Grande Gio 嘅 L， 喂都唔错喎。好啦，咁啊开完晒呢盒嘢啦，咁咧其实咧我除咗开一盒之外咧，其实我喺拍片之前咧，其实我系开多咗一盒嘅，咁我呢度其实都两盒喺里面，咁我阵间再同大家讲一讲我第二盒开啲咩啦咁样。咁咧今次咧开一盒啦，一盒里面嘅机率就咁样出发嘅，咁咧佢就会。是有 SR 一堆啦，然之后咧就会有一堆嘅 Double R 啦，系啦，咁基本上咧 Double R 咧就会系咁样啦，然后咧佢会有一张嘅 NR 出咗，然后咧咁佢就会有六张嘅 L 啦，咁啊依一个 Legend Rider 啦，咁啊再加一张嘅 LS 去咁样出个机率嘅，咁啊然之后咧咁啊一盒里面咧就会嗱，今次好惊喜的一样嘢就系今次一盒里面咧就会有两张嘅 LP， 如果以上几弹咧佢嗰个嘅出发咧，咁就 LP 就系一张嘅，咁就会再系啦要一张 LP 一张二画啦咁样，咁其实就变上出嘅二画嘅机率咧就细啲，今次第四弹咧佢出嘅二画机率就大咗好多啦，咁啊一张嘅两张嘅 LP 同埋咧一张嘅 GR 啦，咁今次 GR 咧除咗 Daybreak 之外咧，亦都出埋呢个 Command Lighter Cachado 基本形态嘅呢一个卡图，嗰个卡图嘅系啦，咁啊凑够翻一对啦，咁就好靓嘅咁样。好啦，咁啊另外咧同大家咧讲埋咧，咁我开第二盒呢一盒啊，咁呢一盒啊第二盒咧我出咗啲乜嘢机率咧？第二盒俾大家望一望先啦，咁啊都系啦，一大堆嘅 Double R 啦，都系。会有一张嘅 NR 出咗啦，咁啊同上呢一盒一样，都出翻同一张 NR 嘅，系啦，咁啊 S 盒一堆啦咁样啦，咁啊然之后咧就会系呢一个 Legend 啦，咁啊今次 Legend 啦，我都系一盒都系开六张啦，咁我见其实咧同翻上一弹咧，同翻我呢盒开咧，咁啊 Cyclo 嘅 Extreme 啦，即系呢个 W Extreme 同埋呢一个 Game 咧都系有出到嘅，然后咧张 LS 系啦，咁 LS 咧基本上咧有冇开两盒都会有啊，咁啊所以个概率都高，咁另外出嘅咧就系呢个 Command Lighter。Chato 嘅基本方嘅 GR 啦，咁啱啱好咧系可以凑够一对嘅，系啦，咁啊另外咧嘅两张嘅 LP， 咁啊包括就系 Eva 同埋 Vice 嘅 Final Form 嘅 LP 卡啊，咁啊基本上咧我开一盒咧，可以开两盒啦，咁啊都冇重复嘅，都正喎成件事都，咁同埋金蛋咧其实见到咧佢个 list 啊，同埋咧佢嗰个嘅卡图出得几靓，咁所以其实咧我系有意想开到两三盒去玩下嘅，咁睇下到时咧再去出去搵一搵啦咁样，咁其实而家目前为止咧呢盒嘢咧见出边咧卖紧250-260左右嘅價錢，咁其實都幾貴嘅。但係如果你話以呢盒嘢嗰個出率咧，都真係幾高質嘅。同埋咧260咧，我覺得叫物有所值嘅。同埋金蛋啲卡都幾靚啊，其實都唔錯，個收藏價值都有喺度啊。好啦，今集咧同大家咧開呢一個 Command Lighter Cut Shadow 嘅第四彈 KV 卡開到呢度先。如果中意呢條片嘅朋友，記得 CLSS 記得 Like Share 同埋 Subscribe 翻我 YouTube Channel 啊。金蛋都真係幾驚喜啊，開兩盒，起碼我想要嘅呢一對嘅 game GR 咧都已經出到啦。起碼我自己個人都幾 like 成件事啊！好啦，同大家開到呢度先啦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